大家好，我今日會講下姜濤。因為喺網上邊啦，見到佢不斷俾人鬧，做咩要講大話啊？明明自己讀到中一，點解要話自己讀到中三啊？咁啊，哇脫粉啊！本來我好中意佢嘅，依家唔中意啦咁啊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嗰啲唔係真正嘅粉絲咯，即係本來就係憎佢嗰啲 hater。其實我唔係粉絲嚟嘅，我冇出錢買過佢一隻歌，一張碟，或者係我係偶然會聽下佢啲歌啦。咁點解我係聽佢啲歌呢？係因為我覺得佢啲歌其實係好有力量啦，好勵志啦，唔會成日講情情塔塔啦。因為有時講得太多情愛嘅歌呢，其實你係唔會有感動位嘅，因為你已經過咗嗰個年紀啦嘛。但係你係聽到一啲哇蒙着嘴説愛你喎，即係話喺呢個咁艱難嘅情況，大家互相支持啊，就算係戴住口罩啊，都可以説愛你啊咁樣。呢啲呢係好即係令人心動嘅歌啦。其實我真係好唔明咯，即係中三同中一個分別喺邊咯？如果佢講個大話係，喂我讀到大學啦，我大學生嚟嘅，你要崇拜我啊咁樣。但係其實我讀到中一啫，咁你就即係可以話佢哇做乜講個咁離譜嘅大話咁啊？但係如果佢只係讀到中三，不過仲要讀到中一，佢就話自己係讀到中三，其實我真係睇唔到個分別喺邊咯，因為都係讀到初中。又唔會特別叻，又即係你讀到中三，你都係 suppose 佢係一個點樣嘅學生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佢都唔會一個特別叻、特別出眾學生，因為係讀唔到書先至讀到中三唔讀嘅啫，係咪先？咁你到中一同埋到中三，其實我睇唔到個分別喺邊咯。咁另外呢，我係睇到佢繼續講自己嘅好崩潰嘅事情啦，就係話佢曾經好崩潰，曾經咧係太紅啦，因為所以咧佢就情緒出現問題，會鬧人啊、鬧客啊，會即係好跳啊咁樣。我覺得係啊，佢真係將自己嘅脆弱去赤裸裸咁樣去講俾佢啲粉絲聽，而佢啲粉絲起哄唔係話縱容佢，其實佢根本就冇做錯嘢，有咩好縱容啫？你話如果佢吸毒，啲粉絲繼續支持佢，咁你就話縱容啫。啲粉絲只係想鼓勵佢繼續去講自己經歷，即係就算佢嘅經歷係再不堪，佢嘅粉絲都係會支持佢。我覺得呢個好好啊，好有愛啊！即係我睇到佢嘅睇到佢嘅即係講自己經歷嘅時候呢，我係睇得出一個真心。佢係真係不斷係想做得更好啦，不斷想呈現一個更好嘅自己俾觀眾咯。即係有時佢甚至唔係當啲粉絲係觀眾，而係當佢哋係朋友咯。我覺得香港係好需要呢啲咁真誠嘅歌手。我覺得佢啲歌可能佢跳舞未必係你中意嗰隻啦，未必係你想像嗰隻啦，但係佢譬如有啲舞可能係已經係經過專業嘅排舞師去排嘅，咁佢跳出嚟，咁可能有攰啦，咁有時都未至於好好睇啦咁樣。但係如果有即係去到佢演唱會開現場嘅時候，都係鋪天蓋地咁樣去讚佢咯。咁所以嘅話，即係佢係咪要你哋去鬧到佢咁衰呢？不過我又咁諗啦，如果佢唔夠紅，或者佢冇 talking point，咁都冇人鬧佢啦，係咪先？其實我諗佢都好睇得好開㗎啦，真係。所以呢啲
應該係攻擊唔到佢，亦都唔會影響到啲粉絲對佢嘅愛咯。因為我睇到即係你睇姜濤灣，你就知道佢啲粉絲係幾咁愛佢。其實因為佢唔係做得唔好，完全係佢啲歌有質素，又感動到人，而佢嘅人又真誠，又唔係好似某啲歌手又話自己未拍過拖咁樣，即係你不斷用大話冚大話啦咁樣。咁我又睇唔到中三同埋中一佢個分別喺邊咧，所以我就唔當佢係一個大話咯。你話如果佢係拍拖，但係佢就死撐話冇咁樣，咁你就話佢即係可以話佢講大話啫咁樣。即係總括嚟講啦，我覺得我係支持姜濤嘅，因為佢係一個非常難得、好純真嘅一個小朋友啦。咁我就會希望香港人嘅口啊，即係網絡嘅攻擊唔好太多啦，因為始終佢都係即係一個後生仔啫，何必去即係令到佢太難堪呢？係咪？咁人紅是非多，都係㗎啦，預咗㗎啦。以前嘅明星都係齋睇樣嘅啫，即係齋睇人，即係就算你冇樣，其實都係計粉絲多咯，都唔係個個有實力㗎。以前嗰啲明星啊、歌手啊，反而你有實力嗰啲歌手明星都係紅唔到喎。即係好似之前有啲明星，譬如好似蔡立兒啊、黎明詩啊，都係出名唱得好聽嘅。其實現場咁，但係呢，佢哋都係紅唔到㗎。黎明就紅到啦，黎明都俾人話係走音嘅，所以呢，其實係娛樂圈呢行，你唔係講實力嘅，好多時都係講人緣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就係咁咯。好啦，多謝晒。